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麻油豬腰湯，大家嚟睇下啲材料先。我哋有一對嘅豬腰，半杯嘅麻油，一杯嘅糯米酒、薑片、紅棗、杞子、蔥。首先呢，我哋將啲紅棗啦同埋杞子用啲豆粉呢洗乾淨佢，我哋捽一捽佢，然後呢過一兩次水，咁佢就會好乾淨噶啦。嗱，啲紅棗啦，如果有核嘅話呢，我哋呢要喺中間咁樣切開佢，將個核攞咗佢出嚟，我哋個核唔要噶啦。今次呢，我哋個湯呢就係快煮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個紅棗呢可以將佢切細片啲。個豬腰呢，買返嚟嘅時候呢，佢已經幫你放咗血噶啦。咁我哋呢就將個豬腰呢一開二，就係咁樣喺中間度切開佢。嗱，當你切開咗個豬腰之後呢，你見到裏邊呢有好多呢啲咁嘅白色嘅筋啊，啲咁樣嘅，我哋要將呢啲呢就全部都切開佢，切晒佢。咁跟住我哋呢就係用豆粉水呢就係洗乾淨佢，然後呢我哋喺佢嘅背面呢切啲咁嘅十字花，然後呢就切開佢一片片。我哋煲少少嘅滾水，放一片薑，放蔥，然後放少少嘅紹興酒。我哋將洗乾淨嘅豬腰呢就放落去滾下佢。我哋呢要滾咗佢嗰啲腥味啦，同埋嗰啲血水出嚟。嗱，滾到佢呢唔使好耐嘅，1-2分鐘，5成熟到啦，咁你就可以拎佢上嚟，用清水過乾淨佢。燒紅個鑊，落咗個麻油，爆香咗個麻油就放薑落去，俾啲耐性慢慢爆，咁你就聞到好大嘅香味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落埋我哋嘅紅棗，將個豬腰放埋落去爆，爆香佢。跟住呢，落我哋嘅糯米酒。嗱，糯米酒呢就係帶甜味嘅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落一杯嘅清水，我哋冚蓋呢就煲滾佢，跟住呢就可以呢放埋我哋嘅杞子。嗱，咁我哋跟住呢就再滾一滾佢，滾起咗之後，我哋放半茶匙嘅鹽去調味，好簡單嘅麻油豬腰湯就煮好啦！哇，真係香噴噴，嗰啲豬腰呢就軟腍腍，好好味噶。中意食豬腰嘅朋友，快啲嚟煮啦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